嗱，我上日啲講過咧，其實咧六和共住咧，大家會應該會考慮，但係咧唔係大晒，唔係咧，即係好似乜都唔使嚟。既然咧佢唔俾我哋知咧，我哋就唔知，唔使送飯，唔使送水，係咪啊？唔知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你自己做嘅嘢，起碼要話俾人知，你要該要做嘅就該要做嘅嘢幫我做，係咪啊？呢個大家要幫我做。咁所以咧就係、大家咧呢個咧就係偷咗我去咗10分鐘，偷咗每個人5分鐘啦，偷咗每個人10分鐘真係咩啊？干擾大眾。所以喺六和共住之中，第一生活係咩啊？生與和諧，唔係話坐大家共同坐喺度，就係、共同咧就喺場子之中共同作務，共同做早課晚課，共同誦經，共同做修持。所謂就算你禪修又好，念佛又好，其實咧係一個共同修持。當然仲有一個就係、即係共同出歌或者共同作務，其實呢個雖然咧每個人作務嘅地方即係唔同，係嘛？咁但係咧，大家都要共同去共同協助呢個需要嘅。咁所以呢個咧，即係生活唔係話大家一齊做一件嘢，係有需要一齊嘅就係一齊，唔需要一齊就要分開做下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就係呢個係一個共同。所以我哋喺團體裏邊咧，一定要有咧，就係、和諧共處。呢、個和諧咧，就係、互相包容。但係互相包容咧，唔係做互相藏舊納污，係都互相提點，呢個重要嘅。呢個先叫呢個咧，即先至叫做咧，就係、共修同住。同住咧係咪？其實點解喺寺院裏邊咧，就係、一個團？係咪啊？僧者團也，眾也，與大眾嘅。只有喺大眾之中咧，我哋先要保護我哋自己。如果你自己一個人住咧，自己住靜室咧，冇噶。你中意做咩就得，我有個功課喎，得閒咪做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就係靜室好唔好咧？除非你係乜嘢你係真係閉關自修，閉關自修咧都要一定嘅功課，一定嘅時間表，係咪啊？日嚟護關送俾你食，係咪啊？真係你係真係要一計功多少嘅一計喘幾得恨住喘幾用嘅。點解？人哋試學你啊嘛，係咪啊？3年試學你送俾你食，你真係要喘幾得恨，反省自己。所以亦都叫話自我反省。所以喺修行係咩？不斷自我反省，自己反省自己。自己修改不斷修改，點解呢個叫修行？修行係修改自己嘅行為，身口意嘅行為。咁所以，我覺得呢個重要嘅。所以喺90日之中，過咗幾多日啦？仲有剩70幾日，我哋應該點80幾日出嚟？過咗幾多日，我哋自己諗，已經過咗咩啊？過咗12日啦，係咪啊？我哋應該真係晚課嘅時候試一個去完全㗎，如少水所以我哋要諗下，我哋能夠改善到乜嘢咧？起碼有咩大功德唔知，但係咧，我哋要咩啊？要好好嘅自我改善、自我反省，呢個係修行。修行唔係人哋要求你，要求你咧只係一個咩啊？只係一個做嘢，但係要修自己嘅修。所以除咗誦經，點解話真係喺每個人就係有一定嘅經，每一個人有一定嘅數目咧嘅大家一齊，但係咧就係過咗間嘅，我哋都要好。所以唔單止你哋，其實咧我唔同你哋一齊，但係我有我嘅功課，所以我每日都有我自己。所以因此咧就係好似有一日咧，我突然間醒咗咧，叫做今日我做醒，呢個咧，你點解見咗做師傅咧？原來咧佢係咩？樓梯開咗樓梯燈，企喺度練。點解？因為佢冇經，係啊，咁佢做咩？佢冇經。所以佢話佢3點鐘起身，佢就喺度報警。我話
我4點鐘起身見到佢，佢知道咧，我以為佢係落嚟扭費落嚟睇狗咧，即係呢度咧，唔會去呢度啦，係啦，有個人做嘢，點會落嚟咧？原來咧就係樓梯，開咗樓梯燈，所以點解咧？嗱，呢個我唔係講話某個人要勤力，但係呢個係自己收視嘅責任，自己嘅責任。你個可以講自己嘅功課，係嘛？亦都係隨順環境嘅功課，係嘛？呢個咧係我哋要做好嘅。但係唔係話只係讀經，仲有咧就係收視。收視咧就係我哋自己嘅行為，所以我要求你哋咧自己做。所以天地生有冇即係口業、身業係嘛？有冇發心？即係譬如話我哋大眾一齊出工嘅時候，我哋有冇捨服有冇偷懶？嗱，呢個自己負責係咪啊？你冇人就睇到你，就係自己咩？自己收服，你收唔到，呢個係自己要做。所以我哋咧就係每個人做好自己嘅份內嘅功課之餘咧，共修功課，就係自己靜落嚟嘅時候咧，散心念佛。我唔係叫你刻意散心，即係話我做緊嘢嘅時候，我都可以念佛。念佛唔係一定坐喺度嘅意思，坐喺度嚟咧專心念佛，係咪？你工作嘅時候念佛咧係咩啊？散心念佛，但係都散。點解？用一句佛號我時時講咧，佛號係咩？定海神針咁我哋開心得，開心唔開心都好，我都念佛，係咪啊？好歡喜做我念佛，好唔歡喜做嗰樣嘢我都要做我念佛，係咪啊？所以念佛之中咧，自己訓練自己念佛。你話我唔係念佛，我中意念大悲咒念，係咪啊？就係念佛咧簡單啲，念佛咧唔係中間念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時時咧，所以我煮餸嘅時候我都念佛，摘菜嘅時候我都念佛。所以喺呢啲即係可以日常嘅工作之中，講真，我哋全部都係中間人，你唔能夠樣樣咧靠一個義工嚟幫你做，係咪啊？義工去做落，人哋識得收福，點解我哋唔收福咧？我哋嘅福利就俾咗人啦，係咪啊？食我哋食得嘛，係啊。咁所以我哋真係處己得行，處己，我哋真係試下要諗下呢個。唔得食嘅時候，唔單止要知福、識福、受福，就係呢個心喺日常之中心，唔係坐喺度念經就行修。坐喺度念經係咩啊？係安定自己，能夠咧喺呢90日當中咧，能夠咧有一個即係讀誦大乘經典嘅因緣，係齊創造咗呢個因緣喺90日裏邊。我要念《法華經》嘅念經啊，咩經啊念，係咪啊？但係我有呢個因緣。每日咧有半天就係做呢樣嘢，但係咧日常我哋日常嘅嘢都唔能夠放喺日常，所以時時講咧，我哋修行就係要尋常日用中。尋常日用中你唔食飯咩？你食飯，但係食飯嘅時候記得食全五罐。你哋最好同我背你個食全五罐，唔好對好似上一次咁講話，原來個個都唔識背。我從來冇有叫你哋會識背。所以咧，我未出家我就識背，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我唔會做，所以我哋食全五罐嘅，五罐唔係罐咗就算數啦。所以一個人工多少量幾多錢，我要珍惜，係咪要感恩？感恩咧，感恩廚房幫我煮飯嘅，做廚房嘅人又冇要求，我煮俾你食，我食你嘅咩？係咪啊？好似咧，我哋食佢又唔係。如果咁咧，佢就罪過無邊啦。我要好好供養，點解開居心我要供養？好似我哋去潮汕嘅時候，我哋見到人哋誦經嘅安居誦經，我哋都發心去供養，我哋都發心去多少都好好，俾大家發心。講呢個係咩嘢咧？就係一個恭敬心、隨喜心。所以呢個係我哋要自己做，所以呢個係做。如果我做廚房，你做廚房嘅有恭敬心。呢個唔係一般嘅師兄弟，呢個唔係平日都應該係咁，就係呢段時間要恭敬。我
我要用心做。做得唔好係我嘅能力就冇辦法，係咪？但係我都要想辦法學好佢，煮好啲，煮得好，唔係一定多，但係咧好俾啲等佢哋能夠食得歡喜。呢個咧就係煮嘅人，做廚房嘅人喺點做喺大業之中咧，佢就做唔功德。自古以嚟咧，講真，我哋唔會睇小廚房，就好似好辛苦，係辛苦嘅。但係你諗下，我哋幾多人食飯？我哋唔係幾多百人食飯，係咪啊？我哋10零個人食飯，10幾個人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哋除咗一個嘅負責煮之外，其實我哋有幾多個？我哋有幫工嘅幾多員工？而且咧，中午嗰餐咧，已經有個義工8、3個做主啦，做主打主要，咁佢仲有其他嘅工作。所以咧，我哋應該感恩我能夠咧學習呢樣功夫供養大眾。自古以嚟，所有嘅祖師都係做呢樣嘢。點解？因為結緣結得多，結緣得多，所以佢咪唔得得。但我當時咧，我啲人有一個屋企咧，咗佢人，咁我唔係我嘅，但係佢又唔可以做。點解我會就係一個老和尚覺得住我願意俾佢做，佢真係辛苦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喺南普陀裏邊有後生到老，我見佢嗰時候，當然仲唔係好多鹹足啦，但佢都即係老得嚟嘅精通，佢都好好努力去做。你望佢，佢唔係咩學問家，佢喺廚房度做，又識幾多字我唔知，所以識唔識講幾我唔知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佢老老實實，所以我喺度我都覺得，我覺得做人啊，佢點解我願意俾佢做？我覺得我亦都唔係隨便佢就係引人去做，或者主動肯走污俾我哋住啊！呢個係麻煩嘅，真係我覺得佢唔做，所以佢就好感恩我。其實咧，我亦都咧真係睇咗出嚟其貌不揚，但係佢係人專，係人專。咁所以咧，呢個我就佢亦都唔係好活躍，唔係話好密切嘅活躍，係某程度上。咁所以點解我尊重佢咧？因為咧，佢發生，佢係冇人嘅時候，佢一個人住晒，所以所以我哋咧要諗住，我哋唔係話點樣萬人公平成為一個大法師。其實咧，我哋喺自己嘅職能上，能夠能力上喺呢個範圍，呢個就服務大眾，佢真係一個服務大眾嘅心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所以喺呢個日常之中所以修行咧就係尋常嘅一種，最尋常嘅亦都與人共處互相包容，互相成長。啲包容唔係要人包容自己，係要自己去包容。所以點解喺大眾之中修行咧？如果你自己住一間屋係好嘅，所以大家好聽過呢個故事，就係所謂老僧住山30年，未曾見到佢點點。我聽過呢個故事話説有個人，有個修行人喺山上住，喺山上住咧就住咩啊？住喺茅棚咯，係咪啊？佢覺得咧自己咧好好修行喎，點解咧？未嬲過，未發過火，於是咧佢寫咗一個對聯啊：老僧住山30年，未曾見過點點，未發過火，係咪啊？好喎，咁啊第一日咧有個人咧行過，講話係咪試下先？於是咧試下先，係咪真係咁其實？於是咧你我入到去咧，見到佢喺度靜坐喎，好啦，佢就咧稍微喐佢啲嘢，抄佢啲嘢，呢度轉下，嗰度轉下，佢都唔理喎，佢都心諗，
非常非常嘅算啦，原諒，即係我收下，我靜咗唔理佢。點知嗰個人咧越嚟越放縱喎，最初喐埋啲嘢，跟住咧抌咗佢啲嘢，佢都唔理，都唔可以嘅。跟住咧佢最後咧就喺呢個廳裏邊，其實個廳唔係好大啫，係咪？我都係大啊，喐佢哋嘅，就係甚至咧佢啲嘢咧，即係抌晒落地喐你去，總之咧撥亂晒嗰啲嘢。都唔得喎，都可以真係幾好味嘅，真係幾好味。咁最上個仲係都幾得我講嘅事咧，佢就再試。點解入到廚房將沙瓜餐全部倒咗落地，佢就唔得啦，發火啦，係咪啊？哇！即刻喂，你做咩咁直我啊？都覺得佢就唔知咩嚟搗亂。咁嗰個人咧向佢嗰個行咗出去貼翻張紙老僧住餐心實靈，未曾起伏亂，你就係寫咗張紙啦，係咪？一支方便茶，燒了半邊天。點解？佢喐下你啲嘢啫嘛，焗下你啲嘢啫嘛，燒了半邊天啦。你話未曾起火，已經唔可以就等你起火啦。嗱，呢個咧可以講一個笑話，可以講一個故事，亦都提醒我哋，只係講明咧就係你住山30年，未曾起火半邊天，你同邊個嗌交啫？邊個得罪你啫？係咪啊？自己嬲自己咯，自己踢親個石頭，你睇呢個石頭咁樣，拎開㗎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又係自己一個人啊，所以你係覺得就係冇一個可憐亦都冇一個勁，係咪啊？冇人撩你嬲咩咧？但係事實上咧，喺個現實中冇人撩你都會嬲㗎嘛，係咪啊？嗰個石頭踢親你咧，你踢親石頭就踢到。石頭踢出嚟，你行過嚟咧，邊個嘢啊？咁啊，話邊個啊？係咪啊？咁所以都會嬲嘅。不過咧，呢個人咧唔係冇功夫，只係功夫嚟嚇。你諗下，佢抌佢咁多嘢，劈爛佢咁多嘢，倒亂佢啲嘢，全部都走落地下。佢都忍啊，係去到最後就發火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故事咧就係點解我哋修行嘅大眾之中，尤其是咧喺叢林之中有啲人係咩人？咩人都有。如果我哋讀書，所以我哋咧記得喺國語嘅時候咧話，國語學生好難，其實唔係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佢24小時對住你返學，講真，上堂嘅時候大家上堂啦，小息嘅時候大家係小息啦。上堂嘅時候上堂，雖然就啱放學啦，總之你排到隊，推就冇人理你，即係容易搞，但係都唔容易搞啊，都好多學校裏邊嘅問題嘅，係咪啊？但係所以點解？因為咧有要求，點解要求咧？因為你喺日常生活之中都要求，所以咧我哋將呢個我哋嘅安居之中點樣去學修行？你諗下，我係戒期之中，你喺戒期係點嘅？你係戒期，講真啦，我喺度教戒10幾年，真係我細個就接觸，乜嘢大和尚都未見過，最高層次嘅大和尚同我都熟。點解？嗰時嘅學生嘛，個個都好珍惜，我哋亦都好珍惜佢。但係咧，佢好多批評同指令，我都覺得唔知。但係入到教場嘅時候，唔喐得，你唔喐得咧，呢樣唔得，嗰樣唔得，點解咁啊？係啦，所以咧，你諗起喺戒場，喺戒壇嘅嘢，你諗下你應該用戒壇嘅心態嚟到度過呢嚿實際。點解？點解戒場嘅時候話你唔啱，你好得，我冇唔啱啊？係啊，點解你遲到？我乜啊？你可唔可以講啊？你根本冇得講嘅，係咪啊？點解你遲到？你冇得講，係咪啊？罰你跪嘅時候，你就跪，你冇得講，你冇得講話，點解啊？冇得講。其實咧，你跪。
如果個個都有點解話，叫你哋個個都點解，淨係聽你哋講點解呢度，你亦都唔敢講，係咪啊？你企喺企行就行，企喺度，企幾耐？你話哇，你冇我企咁耐啊？點而家企完之後，而家上到去，但係點仲企嘅喎？有冇人？點解？因為即係你只係嗰刻，你只係諗住我要守規矩，係咪啊？我要守規矩，因為你唔熟悉嗰個環境，因為唔知道。然之後我自己去受戒嘅時候咧，我最初嘅時候，我真係要數數幾時完，幾時完啊？所以幾時可以啊？幾時仲有幾多日仲有幾多日？不過後來數數下都習慣咗。所以其實之後我哋嗰行戒到而家幾十年之後講得呢個叫無犯戒，所以就係非常之嚴謹。所以而家你有冇嚴謹咧？唔係好肯定嘅，但係咧你哋入到去咧都戰戰兢兢，係咪啊？都唔敢企喺度企喺度，行就行。叫你行兩步，你唔可以行兩步，係咪？咁樣大家，所以嗱，因此咧，我哋要做乜嘢？嗱，你將點解將個我放低？點解？就係我哋係咪？叫你拜佛嘅時候，要拜啊！集業嘅時候，一個未做好，大家都一齊做。你冇得鬧邊個啊？邊隻嘢啊？成日喺度。啊！佢邊個咧成日咁蠢啊！即係起佢起極都起唔到啊！邊個嘢喺度咧最多問題，你都唔講咁多，係嘛？呢個你唔知，除非嗰個喺你隔離你知嘅，淨係知道你。點解？因為佢做得唔好，所以你就我哋嗰時400幾人都真係陪嗰個人，你有冇得鬧咩？淨係佢好啦，即係都要買。係咪啊？所以呢個咧就係你諗下，我用呢個方式嚟到呢個現實，所以出咗嚟就冇呢個冇呢個約束力啊！但係喺嗰32日裏邊，我哋就做啦，真係你想講嗱，我應該知道，話你企得唔好就企得唔好，你冇知道我企得唔好就企得唔好，係啊。冇得話，佢都係咁，你唔係話你企得唔好嘅，唔企好啲咯，都唔得。想話再自己唔正常真係都係咁。所以咧，其實而家冇人嘅嚟，但係要自己要自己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嘗試放下，接受人哋嘅指正。嗱，當然我哋冇好多人嚟先冇咁多人去做，所以我哋對自己互相提出。好嘅，你讚下佢；唔好嘅，我哋繼續講，係咪啊？你可以企好啲，坐好啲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唔可以。所以我哋呢一期嘅主題咧係咩啊？修養嘅，係咪啊？仲有咧，律儀乜嘢啊？仲有六儀，係咪？我哋要修養。係咪啊？即係要學好六個嘅，係咪啊？你可以講學六個嘅，真係要學，要鍛鍊自己六，有咩身，所以要考驗人。嗱，跟住身拼考有4個，嗱，我哋點樣去做？好嘛？好，希望大家好用功，就係珍惜呢個，真係提醒自己，亦只有喺呢個安居之中，先時時提醒自己，應該是日要過命要隨擔，遇小水先有可能，當勤精進。